今日同大家 OOTD，不過真係爭啲嘢，個頭未 set 咧就好似冇化妝咁樣，所以決定同大家開箱 Strive Mini Curler。我咧今次就揀咗黑色，保守得嚟咧又夠型。嗱，真係唔好話我唔教大家再睇多次，你見唔見到撳一個掣之後，佢就會噔噔噔噔噔，嗰邊度咧係撳一個掣啦，就會輕輕鬆鬆有個 curve 啦。用法相當簡單同安全啦，撳咗開關掣之後咧，着燈咧其實就已經寓意緊噶啦。然後呢個就係方向掣啦，就係控制你個捲去邊度嘅。我最 like 佢個位咧就有個安全掣啊，帶去旅行嘅時候咧唔驚突然間開咗，你想開都開唔到啊。話明 get ready 嘛，咁梗係要整實成個頭俾大家睇啦。同我平時一樣啦，捲完之後梳一梳佢咧，就直接可以噴 hairspray 噶啦，之後又可以自嗨一下，成個頭都好靚，真係簡單過我平時用嘅熱髮夾咯。我拍到一半先知，原來佢黐咗喺度。最後梗係要講埋個 make up 啦。最近我咧就中意眼妝同埋個嘴咧淡翻啲，落翻個係個胭脂做重點咧，咁就最好不過啦。好似曬傷咁樣，我唔係黑咗，只不過係個胭脂啫。如果你係一個懶人又想捲頭髮嘅話咧，就快啲去官方諮詢下咯。